喂，你有冇聽 Gareth T 出新歌啊？一朵鮮花插在牛糞上，係我第一印象。我聽咗幾次之後咧，我覺得其實有啲瀨尿牛丸喎。你要嚼多幾下，你先 feel 到佢瀨尿牛丸瀨尿嗰個 feel 啊。OK，開嚟見我。咦，攬佬？係啊，之前嗰條友係啊，八方來財嗰條友好勁喎！佢中間嗰度，佢係一句歌詞，但係可以斬一半，然之後一人講半 part。但係又 work 喎，即係跟住佢每個人嗰個講嘢嗰個聲線咧係好用啲，跟住但係你拼埋一齊，佢又可以出到嚟咯，冇問題咯。我自己覺得冇問題，我又唔覺得佢係差喎，佢唔係屎尿屁喎，我覺得 OK 喎。從來未試過咁清新脫俗嘅感覺。掙扎，俾啲掙扎，大家一定要繼續掙扎。我 get 到嘅就係其實佢，我當係男女感情先啦，我唔講係咪有可能係其他感情啦，可以係男感情啊嘛。我覺得佢可能係想講埋有好多人係人生過客咯，但係珍惜嗰個喺你身邊可以同你一齊走落去嗰個兄弟咯。因為佢去到最後嗰幕其實係啲人走晒噶，布幕景嗰度原先可能同 Say and Hi 嗰啲去慢就走晒，但係最尾就係得 Gareth T 同攬佬兩個喺度。出邊嗰啲你聽落去一嘢就覺得哇好順，然之後你冇記憶嘅，咁我聽嚟做咩啫？但係唔係喎，我而家聽完之後我有記憶喎，呢首嘢有個認知度啊，跟住你就會想了解啊，即係特登整到有少少唔協調，但係唔協調當中你聽完即係你又唔會覺得唔協調到話你真係哇冇辦法聽晒咁樣。佢係要唔協調嘅喎，其實佢係要做到嗰種少少唔協調喎，佢特登就係揾攬佬就係做出嗰種 contrast 咯。唔夾嗰個係喺個聲線上面咯，唔關個歌詞事。聲線唔夾咩？聲線夾喎，係啊係有啲唔同㗎，但係都係嗰種 bro 咯，跟住就出到嚟咯。其實首歌本身都係講 bro 嘅，根本就係咁係啊。你點睇？大家都覺得希望走攬佬呢件事咧？我會覺得你走咗就冇嗰個意思咯，就係因為 bro 先可以咧同你咁撚唔同啊，就係同你咁唔同啊，都可以繼續陪到你落去啊嘛。即係如果係兩個好夾嘅蘇荷 Kitty 咁樣，咁就未必係有嗰種 feel 咯，即係嗰種可貴啊，我會咁睇咯。所以必須要有嗰種不協調。你覺得佢真係填唔到啱音啱 beat 咩？以佢嘅能力，呢兩個人嘅能力。Gareth T 揾攬佬呢一點咧，其實係兩個性格嘅人嘅對比咯。Gareth T 可能大家一聽就覺得佢係心情仔咁樣啦，你心情咗之後，即係轉到攬佬嗰 part 咧，佢就變咗有一種就係半夜冇嘢做啊，上天台吹個風，即係一路飲酒，然後一路同人哋講翻之前啲往事嗰種感覺。我會覺得佢就係佢內心其實未結賬咯，攬佬就係不停同人講，我冇嘢啊，即係同啲 friend 講我冇事啊，搞掂咗噶啦。我會俾9分，我都係9分。70%嘅聽眾都係唔中意嘅。我寄予香港人聽到啲唔同嘅作品啦。都在每一次應酬的可以結了賬，告了狀。